心心相印風有。月底花間相會面，共喜有緣分。因愛百般願比，此生一口共地吻。喜逢知己倍精神，內心快樂無憾。晚橋緣共相聚，天天相見互慰問。垃圾栽花花不香，重返野仇恨。只願愛海起風波，一朝生變願愛盟。Hello， 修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唔使你坐啲，你坐啲。我唱啲，我梗係啦，恭喜你！情如金化煙雲，未許再續情分。空有愛是萬千丈，可惜都已盡化痕。靠相思往自戀，恨輕心太人，只有嘆息舊歡似夢，早經消散莫再尋，早經消散莫再尋，早經消散莫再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可唔可以俾啲好靚熱烈嘅掌聲我哋 dancers？Thank you。同埋我係，真係相隔20幾年啊，20幾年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70歲嘅時候，你做過我嘉賓啊？記得啊！所以我今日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，其實修哥係唔知道我出現嘅，我彩排都冇彩過嘅，因為好秘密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唔知㗎。你 surprise 晒修哥。今日我估唔到佢會嚟嘅。多謝你啊 Eason。我呢排拍緊啲嘢，所以但係我一定要有條片送俾修哥係嘛？係，我哋嗱。你70歲嘅片，你梗係未睇過咯？係啊，你睇，其實你都未睇過嘅應該。係咩？我哋睇下你。哇 ！Eason， 當我打電話俾佢嘅時候，叫佢做嘉賓，佢一口答。你睇幾後生喺呢度萬幾人識出啊！多謝。我係點解我咁似謝霆鋒嘅？係喎。係咪有啲似我？係啊。謝霆鋒10幾歲嘅時候啊。係，冇錯。好正，我都唔記得咗，我都冇睇過，好多謝你俾我翻出嚟。係。你係咪唔記得咗咧？我多謝你啊！嗰陣時好似唱嗰首咩蟋蟀啊？你仲記啊？哇！真係啊，蟋蟀。咁你而家唱兩句俾大家聽下啦。睇下先。唔係，要蟋蟀個睇先啊。大門外有蟋蟀，回響卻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活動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堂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，誰怕講，誰會可悲得過孤獨探過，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你別怕我。哇！我諗
首歌你冇唱好耐㗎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但係而家都仲記得翻 Really Good 啊我覺得你 good 啲喎。啊！你70廿幾年前嘅我廿幾年記得咗，你都記得嘅呢個蟋蟀啊！多謝你啊，收哥，多謝你啊！好恭喜你，恭喜你！今日咧，我又帶咗啲頭先嗰隻咧就本來同你一齊玩嘅，哦，但係咧我知你已經做咗好耐啦。呢個今日咧，你不如坐低，我帶你去再坐一坐先，再坐一會好唔好？我成日咧都俾啲後輩點嘅，不過點得好爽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咪？好靚仔啊！佢，呢個唔使試下，得飲水喎。啊係，飲水喎。會㗎啦。我有個跟班嘅。我咧好想講一樣嘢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啲唔好意思啊，我都打招呼同啲前輩，哎呀，阿哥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生哥阻你哋。哇！謝霆鋒個媽咪，哎呀，好開心哇！忽然間好熱嘅，點解啲冷氣係咪校細咗？可能我要去鬆埋呢粒先啦。我好少袒胸露臂嗰啲嘅，係啊，靚啊嘛。咁啊，anyway，今日好熱。我成日想講一樣嘢就係修哥咧，我好記得嘅。我啱啱入行冇幾耐，我喺個電視城嘅化妝間，咁啊見到修哥好開心啦，咁啊走埋去打招呼，跟住修哥第一句問係咩咧？阿醫生，你有冇嘢做啊？我就唔係好明有冇嘢做。我唔明，我而家做緊嘢喎。佢話唔係啊，你有冇嘢俾我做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啊，你記得啊？係啊，真係勁！哇嚇，你唔係做緊嘢啦？佢話唔係，即係我話第時你記住咧，有嘢做咧，啱我咧，你就揾我。我覺得呢個我記到而家係因為我覺得好呢個做咗，即係佢真係一個前輩好中意做呢樣嘢，先會可以降低身段同個後輩自己自薦啊！我想同佢合作，同佢做嘢。好多謝你，修哥，呢句係學以致用嘅，各位。係，多謝你，冇錯，多謝你俾呢句問我。咁啊，唔係聽歌，唔係問我上。頭先係草蜢唱嘅，我跟住送呢隻歌，借呢個機會其實我好耐冇唱歌嘅一排，所以好想唱。呢隻歌咧，我就諗有咩歌啱修哥啲觀眾咧，或者香港嘅朋友，應該係呢隻，希望你哋會中意。送俾修哥 ，Happy Birthday！ 祝你繼續生生猛猛，開開心心。送俾你家水粵語歌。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每次回來多少驚喜，也許一生太短，陪着你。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天氣不似預期，眼要走，總要飛。道別不可再等你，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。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
少傷悲，也許不必再講所有道理。何時放鬆我自己，才能花天酒地抱着你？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，還是你如重溫往日遊記，但會否疲倦了嬉戲？總要飛，道別不可再等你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